去啦，慢跑嘅啫呢個。唔係啊，陣間碼頭翻嚟再攞再遲啲啦。大腿仲抽抽地，嗰日跑完呢個落雨嗰日，嗰日落雨，你講大雲奇廟？係啊，做咩啊？跑完之後大腿抽住啦，我梗係啦，你又要走前走後。慢到七。其實我話5 set 定6 set？ 5 set 啊嘛5 set 自己加料啊嘛，自己嘅。答案啦，應該係啊。嗰個 catch 啊！所以就好睇翻嗰隻波就睇翻先，睇翻就行翻去翻嗰度買嚟先可以。得 X4 嘅啫喎 ，X4 係8K，係啊 ，XC 係4K，應該冇得賣嘅喎。我喺路場買咯，路場，我覺得冇啦，邊啊？都正喎，OK 啦，你夜晚揸啲咯，係啊，係咪都係揸夜晚啫？係啊，夜晚就可能係咪要高步或者要？唔係，睇你要8K定要咩咯？我通常已經180嘅啫。哦，就錄咗啊！呢個第3排。
嘅時間咧。